好，而家我哋嚟到咧 Checky Cove 嗰度咧，pension 嗰個靚女咧就話俾我聽，呢度係一個好靚嘅 view。咁放大少少俾大家睇。咁的確咧好遼闊，不過就似乎遠咗啲啊。咁呢度咧就係市中心，我哋玩嘅地方。正中間而家我哋影住嗰個咧就係嗰個咩頭啊？彩頭啊！彩繪塔係啦，左邊少少個灰灰上邊黃色頂嗰個咧，咁咧嗰個就係城堡啦，咁啊城堡再左少少咧，嗰個咧就係咩橋啊？斗鳳橋啦，一放大俾大家睇下，放大俾大家睇下，哇，係咪好靚咧？好，跟住而家再攞翻個大景，咁繼續掃過去啦。咁呢邊咧就頭先我哋咧兜咗個大圈行上嚟嘅。其實尋日咧我哋行錯路咧，基本上咧下低打橫嗰條路咧我哋行過晒㗎，係咪好努力？好努力咧！上嚟呢度都要1.5 kilo 㗎，一啲都唔嘢少。咁上嚟呢個位置係咩地方嚟啊？係個 chapel 嚟㗎。哦，係個 chapel 嚟嘅，叫做 Station of the Cross 英文。咁佢個 capital of 唔知乜嘢啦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度上邊咧望緊。咁周圍咧其實咧嗰啲草地都好遼闊。所以我哋睇個景咧其實好闊嘅。咁我哋而家嚟咗呢一度咧，今日咧就尾二一日啦，喺呢個 CK 咁聽日咧就會 touch。咁而家再 zoom 埋少少就俾大家睇下呢個位置靚咧，我哋就玩嘅地方啦。